大家好，小林校長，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露營界擁有黑科技嘅帳篷呢？有冇聽過都唔緊要嘅，因為今條片就為大家介紹呢個被戲稱為擁有黑科技嘅帳篷。佢就係來自法國嘅品牌 Samaya Opti 1.5啦。咁呢隻 Samaya Opti 1.5咧，係一隻超時代感嘅軍幕帳篷嚟嘅。咁因為我本身冇軍幕帳篷啦，所以我都有諗過買佢嘅。不過後來咧得知一啲資訊咧，咁我就冇再考慮佢啦。咁想知點解？睇落去就知㗎啦。咁首先啦，呢隻 Samaya Opti 1.5咧係一隻 Long Freestanding Single Wall 嘅單層帳篷嚟嘅。佢嘅重量咧只有700 gram 嘅啫。另外咧，佢需要2支110 cm 長嘅鋪位行山杖咧去撐起呢隻營嘅。而佢呢個 pedal size 咧係14.5 cm 乘20 cm 嘅，咁佢係一隻2人嘅帳篷啦，所以呢個 size 咧都算好細嘅。咁而家就開嚟起俾大家睇下。咁咧佢底咧有4隻角嘅，你就揾出4隻角，佢上邊咧有個紅色圈圈，咁你就落釘先。咁之後咧就攞2支鋪位行山杖，調校到110 cm， 喺左右兩邊中間咧有啲圈圈同套嘅，咁你又套落去撐起隻營。咁都要有條帶啦，中間有個圈圈，咁行山杖一尖嗰邊咧插落嚟。咁上邊呢度有個套嘅，咁呢度就塞落去，啱啱頂住呢度嘅。咁呢個紅色圈咧，咁就套喺度，咁呢度就拉繩啦，再落口釘。跟住前面個前廳位落多2口釘，最後咧就收翻緊啲繩帶啦。而佢背後咧呢度都有條繩喎，呢條咧都要拉埋去嘅。咁呢度有支骨咧，頭尾有魔術貼嘅，俾你撐起佢㗎。咦，撐唔起添，要鬆翻緊條繩。咁鬆翻條繩先，跟住再呢度有個魔術貼。咦，有乜撐？呢個點開㗎？係咪入邊有拉鏈咧？好似係入邊有拉鏈喎。咁入邊咧要打翻佢條拉鏈先撐得起嘅，即係打開呢個氣窗。咁你因為至於香港熱咧，呢個氣窗基本上都要打開㗎啦，唔係撐唔開嘅。咁呢條骨咧就可以撐起呢度啦。咁呢度再收翻緊條繩，咁呢度咧就有個氣窗啦，咁樣就起到呢隻 Samaya Opti 1.5啦。咁大家見到啦，呢隻營係一隻充滿時代感嘅軍幕帳篷嚟㗎，而佢嘅顏色就只得呢一個 combo 嘅啫，就係白色加咗個 DCF 嘅顏色啦，灰色。而我發覺咧，佢就冇額外嘅風繩㗎，即係你見到所有嘅釘啊、拉繩啊，就係得咁多，就冇其他位置俾佢落風繩嘅。咁佢 size 方面啦，咁佢兩邊長咧就係210 cm， 闊咧即係深度啦，就係160 cm， 高咧就係110 cm 嘅。而 Samaya 之所以賣得咁貴啊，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大家戲稱佢為黑科技嘅帳篷布料啦。咁整個帳篷咧由3款嘅布料咧去組成嘅，分別係營底34 gram per meter square 嘅 DCF 布，即係大概1安士嘅 DCF 布，防水度咧達到2萬 mm 嘅。咁因為營底嘅關係啦，用上較厚較重嘅 DCF 布料咧就增加耐磨性嘅。而前廳嗰塊布咧就用上18 gram per meter square 嘅 DCF 布，即係大約0.5
1.5安士嘅 DCF 布啦。咁因為佢唔使同地面摩擦啊、接觸啊，所以咧就用上更薄更輕嘅 DCF 啦。最後就係由 Samaya 自家研發出嚟嘅，大家戲稱為黑科技布料啊 ，Nanorad Membrane 啊。呢塊布料可以話係改善咗單層帳篷嘅問題啊。咁佢嘅防水度都達到10000mm之餘啊，透氣度咧更達到40000 gram per meter square per 24小時嘅。呢個咧係因為 Nanorad Membrane 咧係一塊3 layer 嘅3層布料嚟嘅。咁佢對外咧嗰一層咧係7D 嘅 micro reststock nylon 嚟嘅，對內一層咧就係10D 嘅 hydrophilic nylon 嚟嘅，而中層咧就係佢自家研發嘅 Nanorad Electro Spinning Membrane 啦。呢個咧就係重點所在啦。透過Samaya自家研發技術 Nanorad， 佢以靜電拉伸技術啊，製成咗比其他布料擁有更精細嘅薄膜啊。呢塊薄膜能有效咁抵抗雨水嘅穿透之餘，更可以將帳內嘅水蒸氣穿過呢層薄膜啊，排出多餘嘅水蒸氣到帳外面嘅。咁除咗水蒸氣之外啦，佢亦都能排出二氧化碳啦，吸入氧氣嘅，咁令到帳內嘅空氣更清新嘅。咁佢真係一個好神奇嘅布料啊！所以唔難怪人稱佢為黑科技。而我亦都訪問過一啲擁有 Samaya 嘅觀眾啦，就好似上面所言咁啊，呢個帳篷咧大大咁減低咗反潮嘅問題啊，而帳內咧亦都比一般 DCF 單層帳篷咧嚟得冇咁局促嘅，呢個亦都得到觀眾嘅證實㗎。咁今朝起身咧個濕度都80%幾嘅，我發現到摸上去前廳嗰個位咧，因為佢前廳係 DCF 布嘛，你摸到入邊咧係有呢個輕微嘅水氣嘅水點嘅，但係咧你摸入去營入邊個營身 Nanorad Membrane 咧就真係保持乾爽噶，即係可見佢呢個 Nanorad Membrane真係有頭先所介紹嘅功效噶。而我自己亦都試瞓過啦，咁發覺真係比之前個感覺咧係冇咁局促啊。咁經過多人觀眾我自己咁佢官方嘅介紹啦，得出嘅結果呢個黑科技咧真係不負所名噶，尤其香港呢啲咁濕熱嘅天氣更能有效咁發揮佢作用。咁再嚟睇咧佢個前廳啦，咁闊咧有190cm嘅，深咧有50cm嘅，偏長身，所以就放到唔少嘅嘢嘅。而前廳呢塊布咧就配合2支鋪或者行山杖咧，就能變成一個小 shelter 遮下陽光咁啦，提供一個更舒適嘅空間啊。咁如果你唔作呢個 shelter 咧，亦都可以捲起收喺個營頂上面嘅。咁打開呢個前廳後就會見到一層紗網嘅，咁就防止蚊蟲進入帳內啦。咁入到帳入面咧，咁內帳咧係一個長方形嘅，最長咧係210cm，闊咧係110cm嘅，僅瞓到2個人即係放到2張正常擺嘅充氣睡墊啦。咁如果闊版咧就真係放唔落啦。咁而高度係110cm啦，所以2個人瞓嘅時候就僅好瞓得到嘅啫，想放少少嘢咧都唔得噶啦。一個人咧就當然冇問題啦。而營入邊左右兩邊上方都各有一個勾型燈，而營入邊其中一邊咧就有3格嘅袋嘅，俾你擠啲雜不楞啦。咁呢隻 Samaya Opti 1.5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係一隻好輕便同快捷舒適嘅帳篷嚟嘅。咁就咁睇咧，係一隻唔錯嘅輕量化帳篷啦。不過 Samaya 賣嘅嘢相信大家都知道係唔平嘅。咁呢隻 Opti 1.5咧，官方嘅售價係800歐元嘅，大約咧6888蚊港紙，未計運費。而更重要嘅係雖然 Samaya 貴為一個法國嘅品牌但係咧呢隻 Opti 1.5咧並唔係 Made in France 噶，而係我哋偉大嘅祖國 Made in China 噶。所以可能對某些人嚟講呢樣嘢咧係會令佢卻步嘅原因之一。仲有一樣更嚴重嘅問題就係呢隻帳篷之前喺冬季咧去過最東端嗰邊露營嘅，咁當晚咧就遇着香港嘅季候風啦，風勢咧就比平時強勁嘅，同場咧都亦有細一嘅帳篷喺度嘅。當大家以為Samaya遇上惡劣天氣一定冇問題啦，殊不知呢隻 Opti 1.5嘅前廳突然飛揚起上嚟原來嘅前廳個繩圈嘅線斷咗個圈圈同個前廳係分離咗所以個前廳就飛起咗上嚟啦。但神奇嘅係同場嘅世一係依然安然無事噶，當日在場嘅人都嘖嘖稱奇點會咁噶？究竟係呢隻 Opti 1.5嘅設計問題抑或是Samaya工廠嘅車工問題咧？又或者會唔會係Samaya嘅 QC 問題咧？咁呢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唔知呢啲問題其實係咪只係佔極少數還是其實都有唔
少人發生咗嘅呢？如果你都有薩瑪亞嘅帳篷，咁就不妨喺影片下邊留言講講你隻薩瑪亞嘅帳篷，唔一定 Opti 嘅，即係如果你有薩瑪亞嘅帳篷咧，都不妨留言下。哦，你嗰隻冇遇啲問題啊，抑或是啊？我都有問題喎，咁不妨留言話俾大家知，等大家多一個參考。但點都好啊，睇到以上嘅一啲因素啦，雖然薩瑪亞係擁有一個咁神奇嘅黑科技嘅布料，但係都難免令我為之卻步㗎。如果有留意開我 IG 嘅朋友啦，都知我之前係揾緊一隻攻頂嘅型嘅。咁其實薩瑪亞嗰隻攻頂型咧，都係我考慮之列嘅。但係因為得到呢啲資訊之後咧，咁我就放棄咗薩瑪亞啦。好啦，咁今次呢個薩瑪亞 Opti 1.5超時代感嘅軍幕帳篷咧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次嘅分享啦。如果你中意呢次分享咧，就記得 share 俾你朋友仔睇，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再撳埋隔離鐘仔，咁就唔會 miss 咗未來有新裝備介紹或者露營片嘅影片啦。咁另外我都有 IG、Facebook、Threads 嘅，咁都歡迎 follow 埋，咁就可以睇到更多露營嘅資訊啦。而我哋亦都有 Discord 聊天室，你加入去咧就可以大家一齊討論下、傾下露營嘅嘢啦。咁所有連結咧就擺喺影片下方嘅 info box 度㗎啦。咁多謝大家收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